喺你keep 住拉本來嗰個音嘅時候，你唱下一個音，啦啦啦啦啦啦。嗱，唔會一下子做到嘅 ，Brian 唔會一下子做到，但係唔好因為你一下子做唔到，跟住，我唔想練啊，唔係撳掣。如果啲嘢好容易做到，咪就好似打機咁樣，你都唔會。如果有啲遊戲啊，你哇乜咁容易就過到關㗎啦，咁容易嗰個大佬一咁樣，跟住就過咗關啦。你有冇試過用嗰啲cheats 啊？有係咪？會點㗎？最初嗰陣時，梗係哇，冇聲咯。係咯，咁之後咧，你仲會唔會？會悶咯，變咗擺到掛機咯。係咯。唔係三手指。好啦，咁咧，你知道個三手指可能係個問題咧，咁你嗰個調音器咧，你就要望，去到第7個音嘅時候先望。